特需政府嗰10,000啊，梗係攞啦，你攞嚟做咩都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解答下，如果你呢10,000係攞嚟買可換鏡頭嘅相機嘅喎，咁咧有咩選擇？其實呢10,000咧，你攞嚟做其他有意義嘅事咧，係會更加好嘅。讲相机之前咧，系要同大家讲下 memory 先嘅。尤其是如果你系乜都冇，你一开始想成 set 嘢咁样买咧，我系建议大家谂咗 memory 先嘅。咁我就系用开呢个牌子嘅，亦都系用呢个 Extreme Pro 嘅。咁其实你会见到 SD 卡咧有写好多字啦，例如呢个 V30 啦、Cast 10啦呢一个标志啦，同埋呢个 U3 啊咁等等呢啲标志。咁啊呢一个就系当然佢嘅容量啦。咁其实最紧要咧就系睇呢一样嘢。这个呢就是讲你张卡有几快的。咁其实有好多牌子呢就唔鍾意将呢一个数目字写出嚟嘅。尤其是你真係想拍 4K 嘅话啦。咁我今日介绍嘅呢几个组合啦，咁其实都係可以拍 4K 嘅。咁所以呢喺揀 memory 嘅时候呢，我哋要揀写入速度，呢一个就係写入速度嚟嘅，其实就係。咁呢就起码呢就已经去到 90Mbps 㗎啦。咁其实佢嘅 read 嘅速度呢係95嘅。咁如果以呢一个牌子嚟讲啦，咁 Extreme Pro 呢係会比较好啲嘅。咁几多嘅容量先够呢？我自己因为就比较少拍 4K 嘅，咁我就32GB 已经够。如果係你拍 4K 你唔怕成日换卡嘅话呢，32GB 係 OK 嘅。咁但係其实呢、如果真係拍 4K， 我建议大家就64GB 起跳啦。咁其实呢一个牌子呢，你会发现呢佢有两个嘅速度嘅。咁呢一个呢就係 95Mbps 啦。咁呢个呢就係 170Mbps 嘅。咁呢一个就要小心啲。有陣时可能有啲唔係咁好嘅商人呢，佢就会将呢一个呢会卖贵少少嘅。其实佢嘅写入速度係一样嘅。只不过係个 read 嘅速度呢係会快啲嘅啫。咁 64GB 嘅话，咁应该呢全线都係呢一个速度㗎啦。咁其实价钱呢是一样的。咁我就喺 P 字头嗰个 website 嗰个 check 价钱嘅，咁啊大约啦83蚊左右嘅啫。P 字头嗰个 website， 咁应该拣大卡呢一种大卡好啊，定系 micro SD 卡好咧？其实咧就冇乜所谓嘅。点解咧？因为其实你就算睇大卡咧，佢其实只不过系加咗卡套咁上下啫，佢核心咧都系呢一张嚟嘅。咁所以咧，我自己觉得咧就冇乜所谓嘅。咁有啲人就會覺得 microSD 卡就容易啲壞，同埋容易啲唔見。嗱，容易啲唔見係真嘅，壞唔壞呢就我覺得係睇個人囉，我自己覺得係。咁其實兩者個速度啦，同一個牌子呢你會見到其實係一樣嘅。佢嘅寫入速度呢都係 90Mbps 㗎啦。咁細卡呢佢就呢一種 64GB 嘅話呢，佢就係 100Mbps 個 read 嘅。咁所以呢，大家最緊要其實係睇個寫入速度，因為大家攞嚟拍嘢嘛。咁如果你影相揸影相嘅話呢，就真係冇乜所謂嘅。基本上你而家買到一般嘅 memory 呢都基本上可以夠用嘅。咁但係而家大多數都會講話要拍片㗎啦。咁所以呢，我就會建議大家買快少少嘅卡，咁你第日都可以用返㗎嘛。如果你而家買太慢嘅卡嘅話，咁你第日真係想拍片拍 4K 嘅話呢，就会有啲麻烦啦，大卡细卡都冇所谓嘅。跟住就系咪啦，其实咪咧喺你拍片嚟讲咧系非常之紧要嘅。咁我咧就会提议大家买 Walls 嘅呢一支 Video Micro 嘅。点解咧？原因系390蚊啫，喺香港嚟讲已经系 Make in Australia， 即系澳洲产嘅。澳洲产嘅咪，而且佢仲有呢一个功能添，就系、是、你部机就算点掟都好咧，其实系唔系好影响到佢嘅。佢呢個掹咧係真係非常之好用嘅，而且已經跟埋呢一個，就係我哋叫 dead cat 啦。咁有啲風吹嘅時候咧，擋咗嗰啲風聲咯。根本上個收音就唔係咁好，咁所以390蚊，梗係俾埋佢啦。呢兩樣嘢咧，我係一定會係加喺個價錢裡面嘅。咁如果你話你唔需要拍片嘅話，真係唔需要呢支咪嘅話，咁就你自己揀翻390蚊咯。其實390蚊 OK 啦，係咪？我就絕對明白大家想買 full frame 嘅呢個心情嘅，咁所以咧，我搞盡腦汁就研究咗好耐，咁咧其實係唯獨 Canon 嘅 USRP 咧係可以滿足到大家嘅要求，咁因為咧你10,000就算買到個 body，
咁你都要有鏡頭噶嘛，係咪？咁而35mm 呢個 kit 咧，佢就係9970，咁所以咧你仲有30蚊可以搭車翻屋企添。其實你可能會覺得唔係喎，明明有一個新啲嘅 kit， 就係嗰支24105，唔係 L 嗰個 kit， 咁嗰個仲平幾嚿喎，點解你要揀呢支咧？原因係呢支鏡頭本身係有 macro 嘅，你可以玩微距嘅話咧，你影多好多嘢嘅。咁當然啦，拍片嚟講，你有 macro 嘅話，其實一樣都可以做多好多嘢啦。咁可能拍 vlog 嘅話咧，就真係差啲啦，因為 35mm 你要懟到好厚咯。咁所以24105咧，如果你係要拍 vlog 嘅話咧，其實24咧都唔係好夠嘅，你可能係仲需要 wide 啲嘅。咁所以呢一個 kit 咧，我係覺得係 OK 嘅。咁當然啦 ，RP 你攞嚟拍 4K 嘅話，又要再 crop 啦。咁所以我真係覺得10000蚊呢個 budget， 你要諗去 4K 咧，係真係唔係好夠嘅。咁啊，呢一個叫做勉強可以做到俾大家啦，呢個 kit。而且喺7月中咧，就可能出呢個 R5 同埋 R6 嘅。咁大家可以等埋之後咧，等 RP 再跌咧，好似啱數啲嘅。以10000蚊呢個 budget 嚟講咧，其實買 full frame 機真係有啲吃力嘅。咁但係咧 crop 機嚟講咧，個選擇係多好多嘅。而且你買咗 body 之後咧，你仍然可以有多啲嘅鏡頭用啦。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我係都幾 prefer， 如果10000蚊呢個 budget 咧，不如退而求其次，諗翻呢個 crop 機。咁 crop 機仲有一個優勢就係細部啲啊嘛。好啦，其實第一部我會選擇嘅 crop 機咧就係 Sony 嘅6500，咁可能大家都會跌眼鏡嘅，點解會揀 Sony 嘅咧？其實原因就係因為咧6500呢一部機咧，佢齋 body 咧就係6950蚊啦，已經有機身防震。咁如果你要拍 4K slow motion 等等，呢部機咧已經係非常之正噶啦。咁你亦都可以夾埋 Sigma 嘅呢支16-1.4。咁呢一支咧就冇呢一個嘅鏡身防震嘅，咁喺135即系 full frame 嘅等效焦距嚟講咧，就係啱啱好24mm。咁其實24mm 仲有大光圈咧，你影好多嘢咧都係非常之啱用嘅。咁啊加埋咧，其實有少少 out budget 嘅，就10010蚊。咁呢10蚊咧，可能大家用少少方法啊，講下價，或者可能大家攞到錢嗰陣時候，呢10蚊就已經啱啱好咧，就可以夠 cover 嘅。咁所以咧，這個 budget 應該係叫做啱啱好嘅呢一個 set。咁但係啦，6500亦都有一個缺點嘅，就係佢咧就冇一個 flip out screen 嘅，即係如果你要 selfie， 你要自拍，你要睇翻個 screen 嘅話咧，咁呢部機咧就唔得嘅。等效焦佢24mm可能都係會係唔係好夠 wide 嘅。如果你 selfie 拍 vlog 嘅話，咁所以可能你都要俾多少少錢再買 wide 啲嘅鏡頭。咁但係咧 crop 機嚟講咧，你要再 wide 啲咧就真係比較難啲嘅。而 Sony 我亦都有第二個 set 咧俾大家諗下嘅，就係6100。咁6100本身佢係 kit set 啦，咁佢就好似香港係唔俾拆 kit 嘅，咁當然你自己放咗支鏡頭都係 OK 啦。咁但係佢呢支鏡頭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佢本身已經有 OS， Sony 叫 OS 嘅，即係有防震噶啦。咁而且等效焦距咧就係24-75，咁所以24-75嚟講咧，你亦都算係呢個 range 都叫係幾 standard 啦，即係標準鏡頭。咁而且咧，價錢咧只不過係8380蚊，已經係加埋 Sigma 嘅16-1.4，咁所以咧係叫做幾好玩下嘅。而且你仲有1000多蚊咧，你都可以買到幾多嘅其他 accessory 啦，因為你都要買電啊，即係再買多一嚿電啦。因為大家都知 Sony 機係幾食電嘅啦，而且 Sony 機咧你一定要買翻保護貼嘅，因為佢個 mon 咧好容易有問題嘅。好容易花等等嗰啲嘢，咁所以係一定需要mount 貼等等，咁啊預鬆少少咧就比較好啦。咁同埋有1000多蚊嘅話，你再揾啲其他嘅鏡頭咧，亦都比較易啲啦。因為 Sony 係比較成熟啲嘅系統啦，咁啊多鏡頭揀，喺模反嚟講，而咧係近年咧嘅新貴嚟嘅，咁所以咧我喺我嘅組合裡面咧，亦都有富士呢個 set 嘅。各大嘅相機品牌銷量咧就比較下跌啦，但係富士咧
就唔知點解賣得幾好。富士 XT200 咧就係我嘅選擇嚟嘅。咁佢呢個 kit 咧就係有15-45 OIS 就係富士嘅防震，即係佢嘅鏡頭防震。咁呢部 XT200 咧就冇機身防震嘅。其實富士嘅 crop 機咧就真係唔平嘅。你話 XT3、XT4 嗰啲咧已經過曬萬嘅啦。咁啊，淨係齋 body 啫。如果你仲要揾鏡頭嘅話咧，就真係肯定 out of budget 嘅。咁我就加埋呢一支嘅 XC35mm F2。咁其實等效焦距咧，呢支咧就係52.5mm 嚟嘅。咁 kit 咧就係22.5-67啦。咁其實咧就變咗有兩支鏡頭，又有大光圈，又有防震。咁你我嚟拍咩咧都叫做 OK 嘅。其實富士機就真係比較難揀嘅，因為咧如果你再低啲嘅 model 咧，佢一係就唔可以插麥，一係咧就冇 flip out screen。咁所以咧就真係唔係易揀嘅富士機，而富士咧其實都係比較少其他嘅廠幫佢做鏡頭嘅，咁所以要唔要富士咧？大家都要考慮一下嘅。不過富士本身都多鏡嘅，亦都有唔同嘅 adapter 啦。咁 Nikon 近年咧亦都將佢嘅拍片功能咧加翻喺佢嘅新系統裏面，咁佢嘅 C 系統或者叫 Set 系統啦。咁佢 Set 系統咧係可以有唔錯嘅拍片嘅。咁佢呢部 Set 50咧，亦都是主打是拍 vlog 的。其实它也有出到两个 kit， 一个就是单镜头的 kit， 一个就是双镜 kit。 我也有将它们是整到出来的。好了，首先我讲一下这个1650这个 kit。 Set 50本身就没有这个机身防震的，它就在镜头那里就做了防震。所以呢基本上你买这两支镜头的话，它本身已经是有防震的了。第一個 kit 就是1650，等效焦距就是24-75。其實24-75來說呢叫做很標準鏡，所以就很多東西都可以做到的。其實加起來都只不過是7270而已，但是因為它雙鏡 kit 其實是真的很值得買的。雙鏡 kit 加起來所有東西都是9050元，所以我會覺得如果真的想的話，你可以做埋啲 tele 啲嘅嘢，就會係比較好啲嘅。但係 Nikon 嘅 set mount 咧就好少鏡啦，而家咁而副廠嘅話咧，亦都係冇乜鏡會係幫佢做嘅。咁所以咧喺鏡頭選擇嚟講咧，就真係比較少嘅。雖然個價錢係都叫幾靚仔啦，亦都有叫做好新嘅功能，拍片嚟講亦都好 OK。咁但係鏡頭少，亦都係大家需要諗下需唔需要投身入去嘅。但係有一個好處就係，它的 set mount 鏡 crop 好和不 crop 好都不需要好像 Canon 那樣有不同的 mount 的，所以它叫做一個 mount 可以打完 crop 和 full frame。 但是也都同樣有一個問題，就是它的 crop 鏡都不小碌咯。而到我用的牌子 Canon， 第一個就是 M6 Mark II， 齋 body 就5200元，我會建議大家買這支 22mm F2 的。咁其實等效焦距就係35啦，咁其實咧呢一個 wing shot 就幾好用嘅，影 snap shot 啊咁等等嗰啲咧都非常好用嘅。咁而加埋呢一支1122，咁其實呢支1122等效焦距咧就係18-35嚟噶啦。咁而且咧亦都有 IS 啊，雖然 M6 Mark II 本身咧就冇呢個機身防震啦，但係佢好多嘅鏡頭咧本身已經係有 IS 噶啦，即係有防震。咁其實加埋曬咧都係9040元嘅啫。咁所以咧係叫做幾 OK 嘅，同埋 Canon 嘅對焦系統啦，喺拍片嚟講咧，你會發現啲鏡頭嘅擺動咧係冇咁大嘅。我會覺得 Canon 嘅鏡頭咧攞嚟拍片嘅話，即係尤其是 M 系統佢嘅鏡頭攞嚟拍片嘅話咧，係幾啱用下嘅。咁如果你話要 tele 啲啦，咁佢其實有支55-200嘅。咁其實呢支55-200等效焦距咧就等於88-320，咁其實咧就已經係非常之 tele 下噶啦，咁而只需要咧系1500元嘅啫。咁啊，如果你加埋落去M6 Mark II 三支鏡頭有曬嘅話咧，就變咗係 out budget 啦。咁就係10540元。M 系統咧，其實啲鏡咧真係好平，你睇翻啲價錢咧係真係好平。咁可能大家會覺得啲光圈就比較細啦，咁但係其實咧 ，Sigma 其實係有出呢個 Canon M 系統嘅鏡頭嘅，喺今年已經有三支噶啦，咁就係16-30同埋
56嚟嘅，咁等效焦距嚟讲就系26、48同埋90啦，因为唔同嘅 crop 系统，佢嘅镜头焦距咧就变咗有少少唔同。咁而家 Sigma 嘅 crop 镜系比 M 系统嘅话咧，价钱系会比起 Sony E Mark 系贵少少嘅，咁所以你会见到咧价钱咧，如果你出去揾嘅话，都会系贵少少 ，around 就系2400左右到。3150左右啦。咁如果你真係想要多啲鏡頭，或者你想要曬本身 Canon 嗰三支鏡頭，但係又真係唔想勾咁多 budget 嘅話咧，咁其實 M50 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雖然佢嘅 4K 會 crop， 而且對焦比較慢，咁啊，但係都有好多人咧用佢嚟到直接拍1080嘅。咁如果你拍1080唔要 4K 嘅话咧，咁 M50 其实都算系一个几好嘅选择嚟嘅，而且佢反芒咧个芒反出嚟嘅位置咧喺侧边反啊，叫做几好啦，唔会挡住啲咪啊等等嗰啲嘢啦。咁其实如果你三支镜头买晒咧，咁佢只不过都系8680嘅啫，咁所以咧都叫做系好抵买下嘅。咁最后一个 set 咧，咁就唔系 mirrorless 嚟嘅，就系咧一个单反嚟嘅。咁就係 Canon 嘅200 Mark II， 咁其實佢 kit set 咧就賣4070，係跌咗好多價，因為佢一開始出嗰陣時咧，我係叫大家唔好買嘅，因為咧係幾貴下嘅，好似5000多元，咁而家已經跌到去4000多啦，咁啊叫做可以接受啦呢個價錢。咁基本上嚟講，因為佢又有呢、這個 4K 啦，咁啊當然係叫做 OK 啦。如果你當佢係一部無反咁樣去用嘅話，咁係 OK 嘅。咁如果你影相嘅話咧，佢個 OVF 咧其實係幾好睇嘅，即係比起 EVF 嚟講咧係好睇啲嘅，即係冇咁刺眼，係舒服嘅。咁好啦，如果你要買曬我呢度列出嚟嘅呢四支鏡頭啦，加埋 kit 嗰支就係四支啦。咁其實咧只不過係10200嘅啫。咁當然啦，如果你唔要支 kit 咧係可以嘅，或者你唔要支51.8咧都係可以嘅。咁但係亦都係有一個問題想同大家講翻啦，就係、是、其實咧，Canon 咧就好老老實實咁已經係放棄緊佢嘅單反系統噶啦。咁單反鏡咧，亦都未來應該都未必會出嘅。咁如果你想揾啲二手啊，咁啊應該都叫做 OK 啦。咁你買咗個 kit， 咁啊4000多元，咁你加埋啲咪啊等等嗰啲嘢，真係5000元都唔使。咁啊，揾下啲二手鏡咧，其實係 OK 嘅。咁呢條片就係咁多先啦，有啲長，See you next。